係各位網友。係各位網友，咁我執好嘢準備出發啦。等 lift 係各位網友，我決定咧錄住睇下佢哋入去嗰陣有冇啲咩反應。哎呀，我錄緊嘅。你錄緊啲咩啊？你去一個禮拜真係呢個結構。係啊。點解你要拎過嚟嘅？我唔翻過去啦。直接上機㗎啦。我直接走㗎啦。你1點鐘機啊嘛？12點。你幾先啦？我唔知錄唔錄到，我就係食完飯跟住就走啦。哦。係各位網友，佢哋係咁笑我阿凡剪好subscribe 1萬嘅時候咧，笑你激勵你啫。都未剪好一條片。拜拜 ，have fun，知唔知啊？唔好蕩失路喎。係各位網友，啱啱去坐車站，佢下一班24分鐘。好，咁到咗機場啦。係。You join already? Yep. Drop down from the panel above you. Sign should be turned off. There goes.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Have a good one. Yeah, you too. Take care. 我係陳科俊。佢喺度揾緊我，佢而家仲唔知我影緊佢。係。你估下一程地鐵幾多錢？幾多錢啊3蚊。你小心呢個，啲人真係會搶。係各位網友 room tour 啊，精彩設計，老子真水。呢個有啲型咯。係冇錯，呢個就係我啦。係香嘅。係嗰位網友有訪客啊 ，vlog 嚟㗎。係啊。係嗰位網友第2天早上。係各位網友，咁而家就等到我 friend 過嚟啦。早晨，望下路線。嗱，我啲 friend 喺嗰邊。係各位網友。要 getting shock 啊！笑死冬糕姐。好，啱啱買完飛。喂，好困難啊，高人。好難得嘅換鏡頭畫面。誒，拍到，可唔可以搭㗎？我想搭呢啲車喎，我唔想自己行。喂，老友，你 part time 定 full time 㗎？啱㗎，啱㗎，係嗰位網友 Canada Goose 啊！啊，遲咗做乜嘢啊？係過啲個人過啲。你個咁見咗？係啊，係俾你發現咗。嗰位網友 American Eagle。點部署啊？冇路落去喎。師兄做緊嘛？做咩啊？嗰位網友就嚟天黑啦，唔知我哋一行4人可唔可以逃出呢個地方呢？睇住仆街。切，巴皮菇扒。第3朝早，拜拜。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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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各位網友到咗，等落車。係各位網友輸晒啦。你真係好大啦！現場環境安全，好似落緊雨咁。走了，係第4日執嘢走人。翻屋企度有咩感受啊？冇咩感受。好。點算啊？去錯地方啦！揾唔到我間宿啊！網友見完我第4日嘅住宿有咩感受？果然係得張梳化。佢都好會有得借鞋嘅，但係要15蚊咯。係歡迎嚟到 U of T 服裝店。而家4點半，佢5點要去搭車。啱喺人哋嗰度寄宿完一宵，跟住而家揾啲嘢食，咁轉頭去博物館，跟住去 Airbnb 擺低嘢，然之後可能去呢個科學館嗰度行下。係博物館。好辛苦咁轉咗，即係搭。我發現咗個問題，而家4點半，佢5點3，超去搭巴士。
Is it go to the science center? Yeah, down the bottom. Yeah, thank you。即刻衝去2樓，咁佢而家就叫我走啦。各位網友，咁我自己一個去完個房館啦，咁我以為半個鐘係唔夠嘅，但係其實綽綽有餘班。佢呢啲屋仔都幾有 feel 嘅，但係我影都冇 feel。已經出咗4條片嘅著名 YouTuber VS， 去到3月1條都未出嘅。冇嘢講，好拜拜。你又係嗰啲3秒嘅 footage。係啊，3秒嘅咋。Hello。嚇，仲拍緊嘅。係啊，各位網友好誇張，好多嘢食啊！喂，各位網友 YouTuber 食飯嘅方法。YouTuber 食飯係咁樣嘅，原來我都冇佢咁專業啊！少咁樣㗎。YouTuber 帶我哋行文青鋪頭啊！跌咗個相機就唔係咁好玩。係各位網友，我哋呢個唔出片嘅 YouTuber 依家喺嗰度嗌緊千戶先。大家估下佢用英文定係用中文嗌啊啦？我哋睇下呢條片幾時出？我哋錄嘅時候係3月15號，我估佢出到呢條片嘅時候，起碼已經24年。我覺得9月喎，9月。我係阿范話係9月。暑假㗎啦應該。OK， 暑假我哋就睇下到時邊個估啱。OK， 我哋出 YouTuber 翻嚟啦，翻嚟啦！各位網友，我哋等咗半個鐘之後咧，終於有得食啦！冚家餐佢哋就去咗 Red Room 啦，直接賣低咗我。係啦 ，YouTuber 都開緊工啊！哦，係嗰啲網友收隊，係等車翻屋企啊，但係零車啊，點部署啊？係嗰啲網友 YouTuber 開始做嘢啦，係啦，佢 YouTuber 部電話污糟到好似喺垃圾桶捉翻嚟咁。真係㗎！網友朝早台灣飯團啊 ，YouTuber 與他的好伙伴都覺得呢個好好食。大家記得嚟 Washington Avenue 423，大家多多支持。係各位網友 YouTuber 與他的伙伴。瞓覺。係瞓覺。各位網友落去啦，冇問到點解又嚟多次。各位網友，喂，好消息啊！今日嘅尼瓜拉瓜瀑布咧係好乾爽啊，佢唔滴水啊，冇落雨啊，今日。係嗰啲網友係彩虹啊，懷疑佢哋而家係沖緊涼㗎。嗰啲網友搭船啊，2嚿水啊！喂，係嗰位網友，我哋而家落嚟搭船啊！係嗰位網友，喂，全部人換晒啲紅色衫。係嗰位網友，而家一定係用手機拍㗎啦。入翻室內啊！啱啱就沖完涼啦，喺個瀑布隻船嗰度，因為佢閂門嗰度啲職員就趕我走啦，連我隻鞋都唔俾我吹。搭船嗰度咧，向後行咧，就會見到雪中嘅 Clifton Hill。佢真係遊樂場啦！佢網友佢陣亡咗啦！係有摩天輪㗎，大家可以過嚟溝女啊！有佢哋話鬥快喎，啲 easy 啦，一定係用 algorithm， 但係似乎我 apply 唔到。M 啊，吸咗啦，輕鬆啊！你嗰啲網友啊，第一個揾晒全部啊，覺得成為第一個完成係非常之輕鬆嘅一樣嘢嚟㗎。One player hold your hand on the money, while the other holds their hand on the key. On separate red hand scales. 騎虎難下嗰個 feel。Great job. 係各位網友最後一日喺呢個多倫多啦，今日就去呢個第2次嘅聖 Lawrence Market 啦，跟住 YouTuber 繼續揾食啦，有好多 shop 嘅，即係我唔知叫咩啦，總之我全都要啦。係各位網友，呢個係多倫多嘅最後一日，咁呢個係多倫多同呢2條友行嘅最後一段路啦，咁希望來生仲有機會見到呢2條友啦。
位網友，呢個仁兄佢早已喺機場度等我啦。話説我5點機，我哋而家幾點？4點半。各位網友點部署？